好啦，咁我都係做個錄影先。咁今日咧就嚟到東壩，咁啊點解嚟呢度咧？就專登，其實我發覺我都有少少叫做咩咧？微社恐啊，即係逆人群啊，中意。咁啊，大家知道好多人4日假期就會去唔同嘅地方玩啦。咁咧，所以今日嘅東壩呢度咧係非常之寧靜。咁今朝起身嘅時候咧就落雨喎，咁啊諗緊其實即係都應唔應該嚟啦咁。但係咧，咁我第一次嚟呢度嘅啫，咁啊所以，哇！呢個環境咧簡直係好寧靜啦，亦都係煙雨濛濛咧，係好夢幻啊！咁見到呢邊就係一啲六角石柱啦，就好出名嘅。咁啊近期咧都好多即係遊客會嚟呢啲地方啦。咁啊而家今日就非常好啦，佢哋又冇放假，只不過係香港嘅假期。咁咧一個係個非常好嘅時間，又有啲個公共小巴係喺假期嘅時候會開嘅9A 啊嗰啲。咁咧嚟呢度都方便嘅。咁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嗱，對面呢個咧就係煙雨濛濛之下嘅破邊洲。嗱，咁就嗰個石啊，咁啊我都唔係好清楚嘅，有講錯就指引啦。後邊有水塘，好靚啊呢度。咁咧做住少少分享先，係啦，好啦，等陣再傾啦。咁啊第二段片啦，咁啊大家覺得我有冇 potential 做個 YouTuber 咧？咁我就覺得我自己冇嘅，因為要做資料搜集。哇！但我而家喺度見到一條唔知咩嘅魚，好大條，你睇。zoom 俾大家睇先，哇！唔知咩嚟㗎，勁大條啊！唔知係咪鰻魚嚟嘅咧？哇！好特別啊！喺個窿裏邊，好大條。你見到隔離啲魚同佢，哇！呢條魚真係好大條。咁啊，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嘅窿啊，唔知入邊有啲咩嘅咧。咁啊，睇下呢個係乜嚟嘅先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唔適合做就因為我冇做資料搜集啊。係啦，我呢個都唔知係咩嚟嘅，不過就有一個窿啦。咁啊，喺而家落咗嚟下邊㗎啦。咁哇！好特別啊，好靚啊！因為喺度望翻上去嗰個壩上面啦，好寧靜啊！咁啊，等陣咧我都會做一樣嘢嘅，就係咧就 Marcus 我一定會同阿 Seko 一定會做嘅，就係咧掟石頭啊！晏啲再拍第3段啦。咁啊食嘢嘅時候先，你望下啲水其實都清嘅，都見到啲魚嘅，哇！都好多錦鯉喎呢個，但係頭先嗰條應該係鰻魚嚟嘅，好大條，咁啊好大條揾唔翻咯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，真係。咁咧，我就用 iPhone 拍嘅啫。咁啊，其實我發覺其實自己都唔係好中意拍片嘅，因為係咯，都想買啲咪啊，或者啲雲台嗰啲去拍下嘅，或者航拍機咁啊。咁當然啦，成日都得個講字就冇個做字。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寧靜嘅萬宜水庫，喺一個復活節假期嘅第1日裏邊。咁係逆人群嘅，呢個係好靚。好啦，我今日第3段片咧，1分鐘啦，就行落去呢啲湖邊掟石頭俾我仔睇。佢哋喺台北，咁咧佢好中意掟嘅，越大嚿越好。掟嚿細嘅先。哎呀，哇！掟石頭一定好正，哇！哇，唔錯唔錯。佢咧之後就會搬一嚿好大嘅，哇！最後掟咗一嚿大嘅，哇！而家落緊雨啊！呢個好重啊，掟唔到啊！哎呀，好就咁大嚿啦！哇，好大嚿，掟唔到啊！好啦，嗰啲石路啦，哇，其實有啲都凹凸不平嘅喎。咁我行上嚟呢度，諗住開把遮就準備我嘅午餐。哇！但係我都好專心咁行嘅，因為你睇啲石係好凹凸不平嘅，搭個平先。不過佢就唔太跣嘅，even佢濕咗落雨度還好嘅。咁樣嚟到呢啲密集式恐懼嘅坑裏邊，就開把遮食個午餐，超一超先啦。唉，咁啊過呢度都過完咗成身汗，我唔知係落雨濕咗定係成身汗。哇，好少 focus， 好 focus 先行到啊！好，繼續，哇！嚟到呢啲密集式恐懼嘅位置，處處都是打卡。你睇 pan 上嚟，哇！呢邊嚟呢度靚啊！喂，環迴立體360度，正，轉頭俾我打卡。好啦，今日嘅午餐就係一份牛油果芝士三文治，已經食咗3日㗎啦。哇，成個牛油果入邊，哇！同埋一個橙，一支水。最緊要係而家落緊雨咧，就係喺呢個位置拎翻把遮啊，咁樣擔住把遮喺嗰度，欣賞住呢個景就食呢個午餐啦。好啦，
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標尖角之後落翻去啦。你睇，哇！今日咧真係山區廢，又濕潤，又空氣又清新。同埋咧，雖然今日睇唔到啲咩景啦，即係浪茄啊，全部都睇唔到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即係成個環境咧係好寧靜，同埋大自然好療愈啊。咁咪繼續行啦。咁呢段路大概都係行佢話15分鐘咯，即係上嚟就半個鐘，落翻去又係半個鐘咁咯。咁但係呢一段就係行翻半個鐘，落翻去東壩。哇，好靚啊！咁啊，好寧靜啊，真係心靈洗滌。好啦，好靚。喺上面睇唔到下邊嘅浪茄，咁終於都過多半個鐘都行到嚟呢個浪茄。首先就有呢兩隻好 chill 嘅牛喺度 chill 緊，跟住哇迷蒙一片，見唔到好靚嘅海嘅顏色，不過係海浪聲同埋成個 mood 咧係 OK 嘅。咁啲沙好幼細，咁啊我想嚟呢度好耐㗎啦，好多人以前就話嚟呢度會露營㗎嘛。咁啊啲沙真係幾細，咁啊喺度 enjoy 下先啦。因為等陣應該要行翻一條路上去咧，係都好多樓梯級嘅，係咯。浪茄全上嚟好耐嘅浪茄，就係咁迷霧一片。